喺家居生活裏邊咧，最緊要咧就梗係有效咁清潔啦。特別係我哋嘅家具，譬如係餐台啊、凳啊，咁你要揾個好嘅方法咧嚟清潔，咁先至可以咧減少啲細菌病毒咧殘留喺個家居入面。任何時間屋企都應該合理咁清潔嘅。如果你用漂白水清潔，當然好多揮發嘅東西會走出嚟，影響小朋友甚至係大人啦、長者嘅呼吸道健康啦。講到家居嘅清潔咧，一定唔好疏忽咗咧鞋櫃，因為我哋每日行出街啊，就將啲細菌病毒咧會帶翻屋企嘅，所以呢一點咧大家一定要留意啦。如果想預防傳染病咧，咁首先就梗係要搞好身體抵抗力啦。咁家居方面咧，就要揾一個無毒無害又可以滅菌同病毒嘅方案咧，就最好啦。咁我咧就睇過咧嗰啲相關嘅科學研究 paper 啦，就發覺咧真係咧可以降低咧嗰啲家具表面啊嗰啲有害嘅細菌同病毒嘅。咁一嚟咧，我哋就唔需要用一啲係化學啊揮發性嘅物質咧去清潔表面，就唔會令到小朋友咧個氣管受到影響。咁係一個咧非常之好嘅策略咧，去減少細菌或者病毒喺家居入邊咧係傷害我哋嘅。